上一集我哋就講咗點樣將 GTR 嘅子彈鏡裝上部866度。咁今集呢，我哋就講下點樣將原廠鏡喺門上面個窿填咗佢。首先，我就用 Tinkercad 設計咗呢塊板，然之後再用 3D printer print 佢出嚟。咁印好咗就可以試下啱唔啱裝啦。咁喺唔用雙面膠嘅情況下呢，都唔會鬆，啱啱好。但係為咗安全起見，都喺後面黐咗2塊雙面膠。費事佢高速行駛嘅時候飛出嚟。咁裝完之後，遠睇其實唔係好覺嘅，但係近睇呢就一定會睇到啦。咁首先就要清潔咗個框邊嗰啲污漬，用 masking tape 將側邊嘅位置遮一遮。將 body filler 同埋 hardener 拎出嚟，將佢哋溝埋一齊，直至佢哋顏色一致為止。搽上去個窿之後，就可以等佢乾啦。咁乾咗之後呢，就可以開始磨平佢啦。磨平咗之後呢，就係咁嘅樣啦。咁我就將啲 body filler 噴咗做呢個白色，但係呢又唔想成道門咁噴，因為遲啲呢可能會全車重噴，所以就買咗呢個 Avery 出嘅 Satin White Pearl 嘅貼紙。佢同部車嘅顏色都係非常之接近嘅。將張貼紙 cut 啱 size， 然之後貼上部車就 OK 噶啦。咁最後完成咗呢，就係咁嘅樣啦。如果鍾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個鐘仔啊！